係啦，大松鼠，跟住繼續大松鼠2條。係啦。好，執埋啲南瓜子仔俾你先。呢度1，好呢度落7。8 OK 好，跟住嗰啲稱㗎啦，係啦，呢啲稱㗎啦，係。最緊要睇啲千祈唔好肥啊！呢個光啊，啊呢啲係稱啊，呢條咩？係啊，稱嘅呢條加大海脯。好咯，係。即係5斤、6斤。呢度6斤即係5斤，係啦。嗰邊收到。係啦。你睇住呢條唔好肥啊！真係記得啊。係啊，師爺啊，你尤其是如果養龍蝦嗰啲咧，唔可以有油，係啦。呢條瓜子又變變咗。係啦，呢兩條等陣先嚇。哇！我點稱啊？係稱嘅呢個中紅瓜嚟嘅，冇喐，係。4斤鹽皮，3斤好冇？呢度好啊，就話就咁講，係啦，冇問題。好，尤其是養龍蝦嗰啲，一定唔好有油。係。仲有1斤。我覺得佢大包啲。好啦，好，今日齊晒，係咁多。